大家好啊，Jack 啊，咁呢條片咧就想 share 另一個關於 sales 嘅 CRM follow up agent 對於一啲做 sales 啊或者做生意嘅朋友就非常之有幫助啦。咁我相信大家做即係 sales 相關嘅前線工作啦，都會有自己一套 CRM 啊，可能係用緊 Negotiate 啊、Odoo 啊、Salesforce 啊或者 HubSpot，應該都會係有即係唔同嘅 leads 啊、warm。hot 定話 cold leads 啦，即係正常有 follow looks 啦，對上一次 follow updates 咁樣啦。咁好多時候咧，有啲新啲客仔，咁咧佢哋係一個 cold lead 嘅狀態，隔咗一段時間，我哋會再 follow up 咁樣啦。咁但係我哋太多客咧，可能 follow up 緊嘅時候咧，一啲 cold lead 我哋就未必 prioritize，就唔記得咗去 follow up 啊。我哋就可以揾一個即係 AI agent 去幫我哋咧做一個 follow up 嘅動作啦。咁就唔需要特登去即係記住 follow up 呢個動作啦。其實個 use case 非常之簡單嘅，我哋會咧有一個 schedule 嘅 trigger 啦，咁可以係 weekly 去做啦 ，monthly 去做啦。咁係睇大家嗰個 use case 係想去到邊度啦。咁咧佢就會幫我哋咧撈翻超過3個月咧冇 touch base 嘅 client 啦嘅 cold lead 啦，然後咧就幫我哋 draft 一個 follow up email， 再去咧 send 翻一啲咧 follow up 嘅 material 啦喺個 email 度啦，做翻一個即係 automation 嘅 follow up，又 update 翻個 CRM。咁我哋就直接行一個 execution 去睇睇啦。咁啊首先會幫我喺個CRM 度撈翻啲客嘅資料啦，去揾翻邊啲客需要 follow up，就會揾 agent 咧係 customize 每個客對上一次 follow up 嘅內容，去寫翻一個 follow up email， 然後咧我哋咧會 send 翻一個即係最新嘅 newsletter 啦，你可以用你一個 workflow 去做呢件事，就係每個月根據你翻你個 domain 啦，你個 business 做緊嘢啦，去整一個你哋公司自己獨有嘅 material 啦，可能係一個 research paper， 可能係一個最新嘅 industry update 啦，就擺去一個 folder，然後佢就可以 down 翻落嚟，就去 send 翻去即係 email draft 度，仲有 update 翻 CRM 話呢個客咧就 follow up 咗。好啦，咁我哋睇睇個效果啦。呢度就係我個即係 Gmail 啦，你見到我哋有3個客咧係需要 follow up 啦。咁你打開你就見到，有一個好 short 嘅 draft 就出咗嚟啦，就係講翻個客究竟係做緊邊行啦，佢哋係邊間公司啦，跟住咧去 follow 翻個日子啦，然後咧 attach 埋一個 newsletter 喺度嘅，就係我個 draft 度其中一個，你見到有唔同日子嘅，但佢就識拿翻最新11月嘅嗰份出嚟，係啦，擺翻落嚟啦。然後咧我哋 ready 我哋就可以 send 出去啦。咁第二份咧都係會唔同嘅，呢個就係我哋而間公司 follow 翻佢哋上次傾過嘅嘢咁啦。如果你第一次嚟呢個頻道，阿 Jack 係一位現職金融機構嘅 AI 工程師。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啲有關用 AI 提高生產力嘅實戰方法，令唔熟悉科技嘅普通人都可以變成輕鬆駕馭 AI 嘅 power user。如果你都想學下點用 AI 解放你嘅時間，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啱啱呢個 workflow 究竟係點樣玩嘅咧？嗱，我哋 step one 咧就要咧先整一個 schedule trigger， 一個 N/N 自己本身有嘅 trigger 啦。咁啊，其實幫你係做一啲 schedule job 嘅，你可以揀翻 by daily 啊、by weekly 啊、monthly 啊，或者你自己 customize 嘅一個 frequency 咁樣啦。咁啊，你可以揀翻係幾時 trigger 啦，可能朝頭早或者夜晚 whatever 啦。用完呢啲 trigger 擺喺前面啦。所以我呢度咁樣啦，我哋首先要揾翻，究竟喺我哋嘅 CRM 入面有邊啲我哋 target 需要 follow 客咧？咁好似我呢度咧嘅 CRM 就好簡單啦，係啦，咁有名有 email，有一個最重要嘅就係 status 啦，係啦，我分咗佢係而家係 cold lead、warm lead 定 hot lead 啦，咁同埋有啲 follow up notes 啊呢啲嘢啦，咁我哋咧可以用翻呢個 Google Sheet 上面一個叫 Get Roles in Sheet。如果你未 set up 過咧，咁你可以睇翻另一條片教你點樣去 set up N/N 上面用翻 Google 嘅 service 啦。咁呢度我就唔重複講點樣去 set 個 API key 啦。咁你 set 完之後咧，你就應該可以咧揀翻咧邊份 sheet 啦，跟住邊個即係邊一頁啦，係啦，然後咧你就可以 filter 翻啱啱 status 呢個 column， 咁啊揀翻 code。咁我可以 filter 翻一啲 cold lead 出嚟先啦。然後咧，我哋可以揀翻咧，我哋依家想 follow 嘅客咧，全部都係咧要超過3個月冇 follow 個客，我哋想 touch base 下。咁我哋加多一個note 咧叫 filter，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翻入嚟咧，就可以將個 filter criteria 揀翻出嚟啦。我哋就可以揀翻 last follow up date 寫翻落去呢度，就可以揀翻個 criteria 就係要揀翻 daytime is before or equal to。下面咧呢個位咧，我哋撳翻 expression。打翻開你哋見到咧，其實個寫法就好簡單嘅啫。我哋會揀翻咧，即係 daytime 依家啦 now，然後我哋揀翻3個月內。咁啊，其實個方法你見到好似跟住我上面打得㗎 months， 我揀翻3，然後咧 format 翻咧做翻個 daytime 咧，你見到右邊咧就會揀翻，如果由今日開始到翻數咧，3個月前咧其實應該依個日子。咁我哋係即係超過呢個月份咧。冇 follow up 嘅人咧，都應該幫我哋揀翻晒出嚟，係啦。咁佢用翻個 last follow up date，亦都 take 翻一個 convert type when required 啦 ，make sure 佢個 daytime 個 type 咧係即係啱嘅啦。咁 filter 完之後咧，你就見到啦，右邊呢度咧，佢會由本身7個 result，得翻3個係 valid 嘅，其他3個咧可能就係就算係 cold lead，但我哋已經喺3個月內有 follow up 過，我哋就唔會要佢啦。你見到3個 item 之後咧，
我哋會加一個 note 咧叫做 loop 嘅，咁你可以揾啦一個叫 loop over item，咁啊逐個去寫一個 customize 嘅 follow up email 啦。然之後咧，攞嚟幫我駁翻一個 loop item 啦，去駁一個 LLM chain 嘅。咁呢個 LLM chain 咧，我哋咧就會咧揀翻一個 define below 嘅 system prompt 啦，去寫翻一個 customize 嘅 email 啦。你可以講翻啦，你係一個 cold email 嘅 follow up assistant 啦，咁我幫佢寫一個 follow up emails 啦，去 send 翻個 newsletter 俾佢啦。咁我俾翻嗰個 information 就例如客人嘅名啦、company 啦、industry 啦，或者佢哋個 last follow up daytime 或者內容啦，係啦。咁我去即係講翻，有啲咩要求你去寫啦。例如我依家就整一個好簡單嘅 follow up 嘅啫，係啦，我就唔想太複雜嘅。咁啊，最緊要係 make it friendly 啦，唔好太 robotics 啦，係啦。咁 output format 啦，我哋就想要翻個 email 嘅 format 就係有個 subject 同埋 body 嘅。咁啊記得啦，如果你想做一個 customize 嘅 output 咧，要 take 翻一個叫 require specific output format 嘅。咁你 take 完之後，佢會多咗一個叫 output parser 物體。咁呢個 output parser 咧，其實咧你要開翻佢咧，就見到啦。其實你可以 define 翻一個 output 嘅 JSON schema 啦。咁我哋最緊要係有翻個 subject 同埋 body， 然後佢哋 type 咧係一個 string， 即係一個文字嘅type 啦。咁我哋就會 output 翻兩個唔同嘅文字嘅 object 俾我哋後面去即係用佢啦。咁啊記得駁翻你自己嘅 model 啦。我呢度就講 open router 啦。好，咁完成咗個 follow up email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attach 埋咧我哋整好咗嘅 newsletter 落去啦。我哋咧就可以即係望一望啦。例如我呢個 drive 度咧，我已經係有第二個 workflow 咧幫我生成咗唔同嘅 newsletter 啦，而且係用翻即係個日期啦、月份。咁啊每個月有新嘅 newsletter，咁啊用翻個月份去做命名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呢度加翻一個 note 咧，向翻一個 Go Drive。咁咧就揾翻一個叫做 Search Files and Folders 嘅 note 啦。咁翻入去之後咧。嗱，呢啲 configuration 又係啦，我有另一條片講嘅，係啦，我呢度就唔長談啦。咁咧，我哋撳翻一個 file and folder 或者 file 啦，然後咧就用翻個 search operation， 用翻個名去 search 啦。咁其實呢度咧個 search query 就可以入翻個名啦。咁我哋撳翻個 expression， 可以用翻咧嗰個 daytime now format 佢。係啦，其實執一執翻個樣，我哋鏟翻個 date year 呢個位咧，同埋 month 咧，中間撳翻 underscore 咧，如果右邊咧就會變翻我哋想要嘅樣。呢個就係我哋想要嘅樣啦，去 search 翻啦。咁 search 完之後咧，而家 return result 咧就會翻個 document 嘅 ID 同埋嗰個即係個名個 file 名出嚟啦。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用第二個咧 download file 嘅 note 啦，係 Google Drive 有叫 download file 係啦，呢個係啦。咁咧撳翻落去咧，就將你咧前一個 note search 到嘅 ID 咧搬翻落嚟，咁就得㗎啦，係啦，佢就會單咗個 binary 嘅 final data， 係啦，咁就咁叫 data 啦，其實就係我哋個 document 啦。然後咧，我哋就可以駁翻去咧 create email draft 呢度啦。咁啊，呢度你都都係即係同之前一樣啦。我哋咧可以撳翻去啱啱嗰個 LLM chain 啦。嗱，我哋啱啱寫個 LLM chain 咧，佢有個 structure output 啦，我哋就駁翻個 subject 喺上面啦，係啦，然後咧。個 text type 咧個 message 個 body 就可以駁翻落嚟呢度啦，係啦。然後咧，我哋可以咧加翻個 attachment 喺度。attachment 咧就只需要咧入翻我哋上一個 note 嘅 data 落去咧，佢就識 attach 埋落去啦。email 咧就擺翻落去咧，即係我哋前一個 CRM 攞到嘅 email 啦，又係咁樣拍翻落去。咁咧佢就可以幫我哋 create 到 draft 啦。咁最後咧又係啦 update 翻個 role 啦，即係 update 翻我哋 Google Sheet 就咧 update 翻個email 啦。去 search 翻邊一個 field， 然後咧再去 update 翻個follow up notes 啊，就好簡單話我已經係 send 咗個新嘅 newsletter， 佢就會幫我接落去我個 follow up notes 度啦，係啦。然後咧 follow up dates 都係啦，入翻去你最新日子，咁佢就會幫你 update 埋你個 CRM， 咁就大功告成㗎啦，係啦。咁就 set 翻做大家可以試 run 一次睇下做唔做到起 draft 啊，同埋個 CRM 有冇 update 就得㗎啦。咁其實係一個好簡單，但係非常之 powerful 嘅 workflow 啦。咁有咩問題，大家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即係發問啦。咁啊，我盡量解答大家。咁就係咁多先啦。我係阿 Jack，我哋有緣再見，拜拜。今日條片係咁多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